Hello，我係巴卡，今日係星期四嘅5月29號。尋日啦，我同我女女整咗一個紙嘅龍舟比賽，超級容易同埋超級好玩，所以想同你分享。就係一個第九情況，左邊接向右邊，再對接，變咗又係另外一個長方形喎。跟住攤翻開佢啦，呢度中間咪有條線嘅，我哋將呢一個角落頭咧，右邊嘅角落頭接向中間呢條線，咁佢變咗一個自己一個乜嘢啊？三角形。係啊，跟住另外一邊又俾一個三角形佢喎。得㗎。係喎，你嗰個接得好整齊喎。呢度咧，打開側邊度。係啊，第二邊都一樣喎。打開佢，跟住壓一壓，等佢變咗個三角形出嚟。唔使一個。哦，係啊，你間屋係喎，真係似一間屋喎。跟住將間屋喺右邊咁揭過嚟，反過嚟，左邊呢度後面嘅左邊又反翻去右邊，咁間屋變咗好似俾人切開咗一半咁。要啦，我哋而家你要剪上邊。我個鬼度唔係。開始剪啦 ，OK。跟住將呢個頭呢個頂呢度咧，大概剪一半啦。OK。